大華沙廠，我係你係林總經理？哦，你即刻嚟巡視間廠啊？好。阿來啊，咩事，廠長？總經理即刻嚟巡視工廠，你馬上通知全廠嘅職工加緊工作，不得擅離職守，知道嘛？知道啦，廠長。各位工友注意！各位工友注意！本廠總經理嚟巡視業務，廠長吩咐全廠嘅工友各守本位，加緊工作，不得擅離職守，不得擅離職守。喂，大華沙廠，等等。阮小玉聽電話。小玉聽電話。喂，我係啦。吓？呢個女工擅離職守啊！翻嚟啦！佢啱啱未聽電話啫，佢一向好勤力嘅，唔好講咁多，開除佢。總經理，冇話再講。吓？咁而家點樣啊？好啦好啦，我而家翻嚟啦。廠長。啱啦，阮小玉。廠長。我細佬病得好緊要，我想同你借住啲糧，第日扣翻啦。唔使。嗱，呢處咧，就有60蚊，就係你呢個月做咗12日嘅人工。由聽日起咧，你唔使翻工啦。做咩，廠長？我係啱啱總經理嚟巡視呢間廠，認為你咧擅離職守，破壞廠規，所以我不過聽咗一個電話啫。我知道你平日咧都好勤力嘅，個人都好聰明。不過呢啲係總經理責成落嚟，我冇法子唔係咁做嘅啫，收咗佢吧啦。你都唔使傷心啦，出去揾個第二樣嘢做㗎啦，阿玉啊，你欠我嘅租2個幾月，差唔多3個月噶啦噃，咁你一日推一日，咁都唔係辦法噶。唉，師嬸，我唔係想阻你嘅，不過我哋呢排環境唔好，阿明仔又病咗，又使咁一筆錢，所以阻你咁耐啫，真係對唔住你咯。吓，阿女翻嚟啦，係阿女，你翻嚟啦，啱啦。阿師嬸催租啊！你快將琴晚講俾阿媽聽嗰啲事講俾佢知啦。我女就嚟加工錢啦，我哋好快就會還翻啲租俾你噶啦。哦，師嬸，你放心啦，我哋一定會清晒俾你嘅。咁咪最好啦。不過今日有冇啊？有係至好俾住啲我先啊。嗱，我俾住30蚊你先啦。你呢度咁多。俾夠50我先啦，其餘嗰啲你就想埋辦法俾我啦，係咯。好啦。嗱，玉媽，我收咗你50蚊先嚇。哦。其餘嗰啲咧，快啲想辦法俾埋我啦。係啦，得啦。咁我走啦。慢慢行啊嚇。阿女，乜你今日知咗人工咩？做咩？女，做咩你喊啊女？啊！喂，等我錢幾時俾啊？我而家冇啊，點俾你啊？幾時先叫有啊？有咪俾你咯？我唔使俾咯喎，唔俾你係點啊？喂，你哋唔好喺度打交！唔關你事啊！你唔好用啊！我跳啊！喂，你哋唔好喺度打！你哋唔好喺度打！哎呀！不要幹嘛！打佢俾！
你嘅履歷我睇過啦。而家我哋公司想要做售貨員，要見習3個月嘅。你暫時嘅月薪係80蚊，你認為點啊？吓，咁我幾時可以上工啊？咁你聽日可以上工啦。係，咁就真係多謝晒你啦。小姐，你喺度推銷貨物，真係有翻幾度散手喎嚇！有咩幫襯啊，肥佬先生？呢度冚唪唥全女裝喎，同時你咁嘅 size 都幾難揾啊！係，我哋嘅噸位係大啲嘅。你喺處做幾耐啊？做咗1個禮拜，就零1日。唉，小姐啊，睇你又生得咁靚，咁好身材，喺住做推銷員啊，有啲嘥咗佢咯。喂，如果你係舞場大班同埋導遊社經紀，哼，請你免開專口啊！唔係，你咪誤會啦。我喺一間服裝公司處辦事嘅，不過想你幫。想我幫襯？我每個月得80蚊人工，仲要養老母養細佬，你想揾我幫襯，我有心都無力嘅。喂，以前做賣貨員，俾人偷嘢你都唔知㗎嚇。嗱，睇，哦，呢樓裏邊仲有件添。喂，你快啲上寫字樓，記得行啊！小姐去邊度啊？咩啊？我想話有啲事同你傾下。仲唔好傾？我都俾人炒咗魷魚啦。唔緊要，我可以揾翻件工作俾你嘅，好唔好啊？好啦。對面有間餐室，嗱，我哋又去飲杯茶傾下偈，嚟啊！嗱，我就喺呢間服裝公司處做營業主任。係啊，我哋公司想話揾一個標準身材嘅女仔嚟做模特兒嘅。嗰份職咧，你去做啊最合適啦。你願意啊？我唔做得嘅。唔得？點會唔得㗎？唔係嗰啲，點同啊？完全唔係嗰啲啊！我哋公司想請嗰啲咧，就係要佢着起最華貴、最時興、最新式嗰啲服裝，咁啊喺啲顧客面前行下行下，咁啲人客中意咯，公司自然有生意啊嘛，係咁啫噃。你估好似嗰挺咁收價嘅咩？冚唪唥唔同性質啊！雖然個名就叫做模特兒，其實就係一個時裝嘅表演員之嘛。你諗親下點啊？好啦。不過我唔識表演嘅喎。好易啫，好易啫。表演係咁易啫嘛。我即時學俾你睇下，我即時學俾你睇。咁嘅啫嘛嗱，我而家做個樣你睇下先，嗱睇住咯噃，咁你首先要左手咧叉住個腰啦，咁係咁倚咁叉住個腰，右手係咁倚掕起下得噶，咁掕下隻手，咁啊行啦噃，一步一步，咁啊一步一步，步步都咁大得喎，唔好步大步細喎，咁啊上身咧要放遠啲啦。放遠啲啦，一步一步咁啦，個頭啊，又要望下左啊，望下右啊，咁着裙又唔同啦喎，着裙要多轉幾個身啊，咁啊着裙轉身嘅時候咧，咁一轉就要另一度，係。
係咪咁樣㗎？乜咁話？係咁噶啦，係咁上下得噶啦。係咁㗎？多隨小補得噶啦似。唔多似喎，咩唔似啫？好似做戲咁嘅。唔係，係咁上下啦，你點見過啊？我睇過雜誌又睇過電影都唔係咁嘅。啊，你睇過電影嚟嘅？你學過樣我睇電影啲人咁樣企嘅喎。啊？嗱，又咁樣企。係啦。又咁樣嗱。嚇？咁樣係咪啊？係，仲好過我教你嘅，自然先啦。我做得牽強啦，啱啊，照你自己咁啱噶啦。咁得㗎啦。貴乎自然啫嘛，衫又靚，咁你又表現得自然，咁咪啱啦，係嘛？得啦，而家我啲樹咧就有，啲樹有30蚊。嗱，你拎去洗住先嚇，你咧至好去梳過個新型嘅髮妝，又買翻支香水啊，同埋個頂啊，個頂你自己知啦嚇。咁你誒聽朝8點鐘就係嚟上工，咁我會叫我老闆娘每月支102蚊薪水俾你，咁做落去咯，仲陸續有得加啦。102蚊啊！係啦，真係多得晒你啊，梁先生。乜説話？仲有，以後大家做埋同事，唔使叫我做梁先生咁外版嘅咧。咁樣叫乜嘢啊？叫阿波啦，阿波咁咪得啦嘛。好啦，波叔。得㗎啦。咁你而家翻去先啦。我走啦嚇。聽朝8點好嚟啦。嗱，呢30蚊就係佢預支俾我㗎啦。呢一份工你要認真諗清楚至好啊，女。我哋知都係再辛苦啲添啫，都唔好亂咁嚟啊！媽，唔怕嘅，佢淨係叫我着啲靚衫俾人睇，同時推銷新裝啫嘛。唉，總之你有咁大個女咯，自己有分數啦，最好就唔好令到阿媽擔心就好咯。得㗎啦，媽，你放心啦嚇。多都有啊！咁啊，多謝晒各位關照小號啦！各位請出去外邊落訂單。阿玉啊，你今日頭一日上工啫，都唔知幾多顧客，好生意啊！訂咗30-40件衫都有咧。係啊，你真係好。咁我就實行用緊你做長工。好啦，每個月支翻85蚊俾你。嚇？咦，周太啊？嚇？支85蚊俾佢。係咯。85蚊，我同佢講過話，公司支102蚊俾佢噶噃。哦，102蚊啊？係咯。咁我又唔出得咁多啦，係85蚊啫。你歡喜就做，唔歡喜就隨得你啦。嚇？咁你意思點啊？佢意思都冇乜點嘅，歡喜都歡喜。不過我又自閉，同佢講咗102蚊嚟。不如咁啦，點啊？折衷啦，折衷辦法，支夠齊頭100蚊俾佢啦。使咩100？使咩你咁多嘴咧？而家你做事頭，我做事頭啊？係每個月85蚊啫，咁你點啊？好啦，周太，你點話點話啦。好啦，咁一於用你啦嚇。媽公啦，係。明仔，家姐買咗啲餅同糖俾你啊。好嘢。嗱，你乖乖地咯喎。媽，我弟弟做咩你忽然間喊起上嚟啫嚇？我睇見你咁頻撲，阿明仔咁大個咯，
都未曾有書讀。若果你爸爸響樹咯，我哋就唔使搞成咁啦。媽，唔緊要嘅，只要我哋努力啲，慢慢就會好噶啦。波叔話下個月加人工俾我，咁明仔咪有書讀咯。媽，你唔好喊啦，嚇。請過呢邊啦。好。滿意咧？就照我睇嗰兩套晚裝，同我訂做兩套啦。兩件嚇，得啦，你府上我知定啦。走啦。老闆啊，你個表演小姐的確好嘢，又夠漂亮，又好身材。喂，走啦。哦，嚟啦。好，唔送啦嚇，多謝啦，多謝晒。喂，阿蓮啊，今日生意都唔不足喎。係啊，自從阿小玉嚟咗之後，生意真係好咗好多啊。好啊，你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啊，拜拜。走啦，波叔。啊，玉啊，過去嗰處傾下先，嚟。好多顧客都讚你表演得好。哎呀，恭喜你啦，恭喜你！都係多得波叔你幫忙啫嘛。係啦，點關我事啫？阿玉啊，我有件事想同你商量下喎。咩咧？呢個星期六晚啊，嗰間太昌洋行嗰個老闆咧，姓李嘅，咁佢就話想喺佢屋企開一個 party 喎。party？派對啊，叫做咧咁好多人喺度跳舞啊，食下雞尾餐啊咁嘅咧，咁啊請埋我同阿哈利嚟參加，咁我又黃老五嚟，我女朋友都冇個嘅，我想你陪我一晚做我嘅伴侶得唔得？唔得噶，波叔。點解你唔得閒啊？唔係，我乜嘢都唔識，我又冇衫着，我恐怕連你都失禮埋添噃。哦，咁又唔會，咁你咁聰明嘅，一望就曉嘅咧。我唔係貪飲貪食噶，不過呢個姓李嘅呢，就係公司嘅主管，又係我老朋友，唔去應酬下佢又唔好啊，係咪？至於話你衫嗰層，又係麻煩衫公司好多啊。向公司攞住件帳咪得咯。公司攞啊？係咯。好啦，我應承你啦，波叔。咁就老友記啊！小姐，呢件衫真係靚嘅。靚靚。公司又咁好，樣子又唔錯，喺邊度做㗎嚇？麻麻地啫。真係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喺邊度做啫嚇？佢呢件衫啊嘛，係佢阿姨響巴黎特意同佢訂做嘅，最新款㗎啦，使飛機寄翻嚟㗎，特別柯打㗎喎，唔錯係咧，唔錯喎。即係唔同㗎。小姐啊，你生得真係靚嘅啫，而且打扮得咁漂亮，唔怪得今晚黑全場人個個都讚你靚啦。喂，阿玉，我哋嗰邊嘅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。咩啫？呢個女仔幾靚喎！呢個市面好淡啊！咁啊係嘅，走嚟咯！有。飲。阿梁兄，呢位。喂，少華哥，唔見好耐，為教。好嘛，又係兩餐，依然叫我啊！少華哥，聞得你話過美洲紐約，就去買南洋新加坡嗰邊喎，係嘛？為咗啲生意東奔西跑，順便過南洋見下爸爸啫嘛。哦，就有天倫樂咧。呢位係呢位咪我外甥女，我外甥女，佢叫做 Miss Alice， 中文叫做阮麗絲。呢位就係林少華先生，
係沙廠嘅大老闆，又係大恩商，係我好朋友嚟嘅。余小姐，今晚個 party 真係高興啊！好，阿媽，我去花園揾你嚟嘅。係咩？等我哋介紹。呢位梁生，呢位係我家母。哦，林太。呢位係阮小姐。家母，阮小姐。哎呀，你真係生得靚啦，真係矜貴啦。你爸爸喺邊度做生意啊？你梗係讀緊書㗎。佢個爸爸響南洋做好大生意，佢係我外甥女嚟。佢個爸爸幾百萬世界㗎。咁南洋女一向都係讀 ABCD 多，咁咪最近翻嚟咧，想話向中文嗰方面嚟深造啲咁之嘛。哦，唔怪得啦，千金小姐嚟啊！伯母，你咁過獎，我真係唔敢當啦。唔係咁講，我真係一睇見就歡喜你啦。林太地都係有名望嘅人家嚟㗎，所以我哋少華結識朋友，我都唔俾佢隨便咁同人來往嘅，我要佢好審慎嘅。阮小姐，我同你跳隻舞啦。今晚真係好高興識到你。我都一樣咁高興啫。我哋出去花園散下步。好啊。阮小姐，今晚玩得高興咪？高興啊！你咧？我都好高興。你喺南洋時時有去玩啦？來時啦。咁令尊響嗰邊做咩生意嘅？我爸爸。係啦。佢樣樣都做下嘅。哦。林生，你喺邊度辦事啊？我就喺我鋪頭辦事啊嘛。我啊多數做啲地產啊同埋出入口生意多。哦。我仲主理一間大華紗廠。大華紗廠？係，我喺嗰度做總經理嘅。哦，咁你日日都喺大華紗廠辦事咯噃？哦，咁又唔係，不過我有陣時去工廠巡視下，睇察下情形啫嘛。哦，咁你就真係勤力啦。冇辦法啦，唔去唔得噶，因為有好多工人啊時時偷懶嘅。我記得上一次我巡視車衣部嘅時候，我仲發覺一個女工擅離職守添啊。係？係，我就即刻吩咐個廠長開除咗佢啦。林先生，你咁樣做法似乎係太過啲啦。你有冇調查清楚人哋離開嘅理由咧？或者人哋屋企有人病咗，佢要打電話問下情由，或者人哋急於去籌款救命咧，你應該要原諒人哋至係嘅。係噃，你講得冇錯。不過事情過咗啦，怎算啦？所以以後你哋應該有同情心，體諒下工人嘅苦衷至好啊！冇錯，你講得啱。小玉，阿麗絲啊，原來你響呢處嚟啊！等我仲周圍咁揾你添喎。你快啲跟住我嚟啊！阿周世伯想見你啊！我同你見下周世伯啊！阿林生，如果你想見我外甥女嘅，你第日去我公司揾我得啦。好。咁我哋去先。再見。跟住你，請啊。好聲行啊！實在唔係有個周生揾你啊！我驚你同嗰個林生講嘢講得太多咧，一下就露出你自己嘅馬腳，咪所以我早啲拉開你先啊嘛。波叔啊，
嚇？點解要我扮有錢女啫？你唔明㗎啦，傻女！我哋個老闆娘咁尖酸刻薄，你唔係唔知㗎啦。我睇我哋嗰份工都唔會做得耐㗎啦。咁我見得呢個林生又老實又大把錢，咁咪所以事前啊巴結定先，好將來穩定後路啊嘛。咁啊？梗係咧，如果佢一經愛上咗你咧，你就乜嘢都解決啊嘛。如果拆穿咗，豈不是弄巧反拙？唔會嘅，唔怕唔怕唔怕。唉，只怕佢冇意。如果佢係中意你嘅，天跌落嚟，佢都唔會變嘅。後生仔嘅心理，我了解晒，係咪？媽，你咁夜仲未瞓啊？係咯，我趕埋啲嘢，聽朝早交翻俾人啊嘛。哇！你件衫咁靚，係公司㗎？係啊，我見今晚夜得滯，我唔拎翻去啦。聽朝早一早要攞翻去噶啦。阿女，你今晚同阿波叔去，開心唔開心啊？開心頂啦！媽，有個有錢仔好歡喜我嘅。係？你估佢係邊個嚟呢？邊個啊？就係嗰間大華紗廠個老闆嚟咯。哦，就係以前你響處做嗰間大華紗廠？係啊，媽。嗰朝我去咗聽電話，就係佢叫人炒我魷魚噶咯。咁人哋係有錢仔嚟嘅，你不過係窮家女，佢點會同你？唔係啊，媽。阿波叔介紹話我係千金小姐，南洋百萬富翁個女嚟噶喎。哎呀，女，你點可以咁冒充啊？俾人哋識穿咗嗰陣時點算好呢？波叔咁樣介紹，我都冇辦法唔認噶。你都眼瞓啦，女，快翻入去瞓先啦。你都瞓啦喎，媽。哦，得啦。呢兩隻唔錯啦。係啊，唔錯。如果擺喺色鬼嚟咧，瞓開場。咁啊，以為阿林嚟喎，俾你招呼住佢先。得。做咩啫？做咩喎？我哋表演。阿林生，請過呢邊坐下先。好。好。請過坐。阿娟啊！嚇咩啫？做啲換衫啦，好多人喺我出邊，快啲！做乜嘢啊？匿埋先，唔好嘈咧。去啦！唔出嚟嚇。呢個樣子唔錯㗎嚇。係啦。嗱，隨便坐。你若果係歡喜咩，你話俾佢聽。哦，林生，咩咁阻擋啊？唔好，我介紹兩位朋友嚟幫襯你啫。最好啦。阿林生。我想有啲嘢同你傾下。哦，隨便坐。入去嗰邊咧。嗰間房好焗熱㗎喎。唔怕。你幾位隨便坐先啦嚇。就喺呢度傾埋好啦。好焗熱㗎。唔使入嚟呢度傾下。喺入嚟呢度傾幾時入嚟？有物體啊！唔係翻出去先至好，有咩物計？我覺得有咩物計啊？係咪？喂，咁你點解好似神不守舍咁？究竟做乜嘢啊？今日啊？冇嘢啊！係我成日都見個頭赤啊，肚又唔多舒服啊。你我有油啊？我唔使嘅。我出去廳嗰度就點解啊？廳嗰度好啲空氣啊嘛，係嘛？喂，林生，成日有咩鬼幹啊？我想你同我約阿阮小姐出嚟玩下，得唔得？得嘅，不過佢係千金小姐噃，就唔係時時得閒噶嘛，係嘛？你要明白得嘅，呢度真係好翳焗啊！出去聽經話啦，唔係住咋？喂，你一於同我約佢啊！如果唔得至算啊嘛。係咁啊，梗係啦，同你約佢幾唔閒啫，係咪？不過喺啲雪傾係唔變
嘅咧，講得耐啲個肚呢又唔舒服。唔，我有油啊！呢又是頭赤啦。你仲要招呼你啲朋友㗎？係喎，翻去傾好啲嘅咧。你出去傾嘢，傾係通爽啲啊！請坐啦。嚇？咩事幹啊？唔好，我睇見啲衫款式幾靚，咁我想買2件送俾阿阮小姐啫嘛。咩事？我咪就成日都穩陣咧，唔舒服嘅咧。你想買2件呢啲衫嚟送俾阿阮小姐係嘛？冇錯啦。唔使啦，阿阮小姐好多啲挺衫，呢層你可以慳翻啦。唔係咧，我一定要揀2件俾佢啊！唔使啦，唔使。呢件藍色都唔錯啊嚇！喂，阿老娘啊，幾新款嘅喎。新款。呢件藍色。咦？呢件咩事啊？喂，係肚痛嚟咋？肚痛？呢度痛咧，揞口嘅咩？我個肚一路痛上嚟啊嘛。你一提起仲痛啲。喂，咁我同你出去嚟，我買咗你啦，我都喺呢度傾親係咁悶嘅啦。嚟，出去。咁而家有一路都鬆㗎啦。坐啊，阮小姐。嚟。我聽晚想約你做我個 partner，去參加一個好大嘅會，唔知你？得，佢聽晚冇事講，我知啊。你意思點？考慮下咧。咁你咪應承又唔應啊，唔使點考慮佢，你一於預備啊，點樣？麗絲，你今晚好似唔係玩得幾開心咁啊！究竟有咩心事啊？冇啊。冇？講又講啦，今晚呢個 party 個人都注意我哋2個啊，尤其是啲小姐太太們，成日都注意你件衫咁啊！嚇？佢哋好注意我件衫？係定啦，或者佢哋班人覺得你件衫款式新，設計特別好都唔定咧。或者係咧。麗絲啊，我講個故事俾你聽啊，不過你唔好笑我噶噃。我咁大個仔咧，未曾俾媽媽鬧過嘅。前2日佢居然鬧起我上嚟。咁就梗係你唔好頂啦。如果我唔好，都係你拖累我咧。嚇？我拖累你？冇錯啦。嗱，我認識你都唔算耐啊。奇怪嘅咧就係唔知點解。喺屋企無端端又會提起你噶，我媽咧就笑我咯。你估佢點講啊？佢話：蕭華，我養咗你咁大個啊，都未曾見過你一件事咁上心嘅。你時時將阿阮小姐擺喺個口丫角嗰度。佢咁講喎。咁一定係梗係叫你唔好識我咯。咁你就估錯啦。你估佢仲點講啊？佢話：蕭華，咁又唔怪得你時時霸住佢嘅，連阿媽見過佢1次面啫，都時時想起佢噶。咁講喎。咁佢仲有咩講啊？當然有啦。你估佢仲點講啊？佢話：蕭華，我哋間屋咁大，人又咁少，有陣時你翻咗工啊，我都唔知覺得幾寂寞。無聊嘅時候，咁揾3個人翻嚟打麻雀，都係開心嘅。而且你近來又對阿阮小姐咁好，我又幾歡喜佢。咁你咪早啲寫信俾你伯爺，你拉埋佢，
等家華多翻個人都好啊嘛。嚇，佢咁講都有喎，你話啱唔啱？我唔知。麗絲啊，呢件事唔到你話唔知㗎，你無論如何想辦法要答覆佢老人家至得啊嘛。嗱，你翻去考慮下，第二次見到你面咧，你就要答覆我㗎啦。乜你瞓唔着啊？係啊，媽，唔知點解瞓來瞓去都唔瞓得着咧。唉，呢排我睇見你心神恍惚，成個人都好似變咗咁。你係咪有咩心事啊？媽，呢幾年我哋捱苦都捱到透啦。我想如果同佢結咗婚，都等你同阿明仔過翻啲好日子啊。係就係嘅，不過你要知道世事嘅嘢變幻無常，你做人要醒醒定定，唔好太過天真至好啊。媽，我哋係真誠相愛嘅，但最怕佢阿媽認為我哋要家世配佢唔起嘅啫。係咯，我都聽你人哋講話佢阿媽好勢利噶。呢個女仔啱啦啩？你睇下，又生得靚，又好人品，同你阿少華配合起上嚟啊，真係鄧家可打照冇好彈噶。你哋話係咪啊？係啊，林太呢個冇錯啦，一於揀呢個啦。等我哋快啲飲翻杯媒人酒都好啊。樣子都唔錯，不過佢嘅家世唔知點噶噃。等我想過先啦。哎呀，佢好有錢噶。佢爸爸仲有幾個冧把收租添啊！係啊，林太，我哋為大官頭親事啊，走頭都痛晒啦，高不成嘅低不就，得到女仔啱嘅時期，你又人家世唔啱；得到啱家世啱嘅時期，你又個女仔唔配合，都係呢個好啊，林太。係啦，林太，唔使再想啦，你睇下嗰個女仔生得高粱鼻上，成個旺夫益主，實能揀佢做新抱咧。三姑娘。我哋阿少華最近結識咗個女仔，行得好密添啊，係千金小姐嚟噶，所以你哋想同我仔做成呢頭婚事，慢慢至講啦。啊，佢哋翻嚟添啦。阿媽，進嚟，黃太。喺邊度嚟啊？睇戲嚟啊？唔係，我哋去游水嚟啫嘛。哦，去游水啊？哎呀，你要小心啲睇住阮小姐就得㗎，游水唔同第樣啊。伯母，我哋好小心噶啦，而且華哥游水游得咁叻。阮小姐，今日見到你仲靚咗添，我真係中意你啦。啊，你食咗嘢未啊？正話同華哥飲過茶啦。啊，麗絲，我哋出花園坐下。好啊。係啦，去花園傾下偈啦。我哋去啦，伯母。嗱，呢個咪我講嗰個女仔咯。照我睇又話麻麻地啫。嗱，點似有呢個咁靚啊？你哋話係咪啊？係啊，差得遠啦，邊似有呢個咁靚啊？各人有各人嘅睇法啦。啊，係啦，呢個咩女仔嚟㗎？我咪同你講過咯，呢個係千金小姐嚟㗎。佢爸爸喺南洋啊，百萬富翁，得佢一粒女咋。有錢啊點啊？好架勢咩？我哋唔好講咁多啦，過嗰邊飲杯咖啡，食啲點心啦，好啦。好。我即刻嚟。你哋幾位試片下，我有一日你就出嚟，唔使客氣啊，得啦。喂，我哋要把玩12個精神最好啊！嗱，呢次你無論如何都拍下我檔，碎甩呢個女仔，等我做成呢頭媒人。如果佢個仔同呢個嘢結婚啊，唔係我哋自己人嚟噶嘛。
將來我哋嚟到呢處啊，咩都唔方便啊！你話係咪啊？咁啊係啦。咁就係啦。哎呀死啦！我按咗架車俾佢，又啱啱到期添㗎。我啊夠係啦，嗰批首飾啊夠到期啦。切，呢啲都仲小事啊！你話係唔係啊？我哋而家靠介紹佢買成嗰幅地，若果佢買咗咯，我哋咪冚唪唥都冇死啦。咁就係啦，我哋無論如何夾手夾腳，一於破壞佢嘅婚事。我哋一於幫你手，咁就得啦。我有辦法。我喺外邊就聽見人哋咁講，咁究竟你知唔知道呢件事呢？唔知噃。咁啊，嗱，我有嘢想問你。有啲咩咧，周太？我聽聞人哋話公司嘅服裝時時俾人偷咗去着，你知唔知道？知。吓？唔知。又話知又話唔知，究竟點解咧？係我知咧，就知道外邊係有人咁講過，唔知咧就係我唔知道有件咁嘅事，咁點解啊嘛？我警告你啊吓！你唔使喺度鬼鬼祟祟亂搞。冇嘅。如果俾我查出咧，我就炒你魷魚。唔會。咩行先？行埋嚟。呢盒咩嚟啊？呢盒打去俾我睇下。咁啊打啦啦。吓？呢件衫唔係我哋公司嘅。衫邊件啊？睇下。呢件咯。啊，係我哋公司㗎。哦，咪就係先嗰兩日係啦，係啦，嚇你啊，咪就係先到陳地嗰個大小姐訂落嘅，大小姐陳地大小姐訂落嘅，咁訂落咗今日做起啦，咪叫阿玉送去俾佢睇，順便收埋錢翻嚟啊嘛。送去俾佢睇，順便收埋錢翻嚟。咁點解而家唔拎翻轉頭啊？係咯，啊！陳地小姐唔響樹係嘛？係嗰啲小姐們係咁噶啦，今時又話去游水，又話去郊外啊咁，係啊，叫你第日送過去係咪咧？係啊，我可以送佢哋去晒街喎。係啦，第日送過去啦嘛，咁咪講俾周太聽咯。得啦，第日送過去。第日送過去，送貨使乜佢去啊？係唔係使佢去噶？咁我呢次係故意叫阿玉去嘅，嗰個大小姐好奄尖嘅。又白毯嚟嘅嗰個嘢，咁我故意使阿玉佢咧着起埋俾佢睇，睇下邊度唔合尺寸啊，咁啊睇我點樣翻嚟，點樣 cut 過去啊咁啊嘛，第日送過去得噶啦，拎翻入咧，第日使人送過去啦，拎翻入。唉，真係做生意好難做噶嚇，真係又要咁樣縫，又要咁樣型，即係奄尖啲人客啊，都係咁嘅。爸，波叔，請坐啦。有咩事呢？阿少華有封信叫我交俾阿小玉喎。好，唔該晒啊。阿小玉啊，小玉，波叔。嚟，阿少華有封信俾你啊。麗絲，明天是公眾假期，我想約你們一齊到郊外去旅行。同時前幾天所拍的照片經已曬好。甚為美麗，我想寄一張到南洋去給我的爸爸看，並徵求他對我們婚事的意見，你贊成嗎？沒了，再見，祝你愉快，林少華。阿女，你做咩睇完封信好似心亂亂咁啊？究竟封信入邊講咩啫？做咩啊？佢又試約我去旅行。佢想將我兩個人影嘅相寄過去佢爸爸，仲論及我哋嘅婚事添。波叔啊，而家點呢？你驚佢哋識穿你話你窮，咁啊配佢唔起咁啫嘛，係嘛？你同阿少華嘅感情又唔係講錢嘅，咁你有錢冇錢有咩相干嘅啫？唔係噃，波叔。我聽見人哋話，嗰位林太啊，好勢利嘅噃。佢個仔嘅婚姻條件，第一
就係要講門當戶對，第二然之後至講郎才女貌噃。我哋咁嘅家世，如果俾佢知道咗，連朋友都冇得做添。係就係，確係醜婦千日都要見家翁嘅。呢個問題點解決好咧？媽，波叔，不如聽日見到少華，對佢講明我哋嘅環境。如果佢原諒嘅，我哋冇問題啦。如果佢唔歡喜嘅，咁咪算咯。係啦，都仲係呢個真辦法嚟。其實我嗰晚向你表示，想話同你結婚，叫你翻去考慮下。當時我見你唔出聲，我知道你一定唔歡喜嘅，係咪啊？我知啦，梗係你媽媽唔中意，係咪啊？梗係你寫信問你爸爸，你爸爸唔中意，係咪啊？我都知道，其實我自己太唔智啦。當時阿波叔話你係一個千萬富翁嘅千金小姐，應該配一個門當戶對嘅少爺至啱，我就配你唔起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！唔係，係為咩事啊？我再講啦，因為我有苦衷嘅。苦衷？你有咩苦衷啊？你講啊！因為咩噃？講啊！因為我呃過你。你呃過我？係，我係呃過你。事到如今，我唔怕對你講啊！呢個人又咁老實，對我又咁好，我唔想呃你落去啦。所以，我呢次咧唔能夠應承你嘅。我哋一直相處落嚟，我並唔發覺你呃過我咩噃。唔係，有，不過你唔知啫。其實我並唔係一個千萬富翁個女嚟嘅。其實我係一間服裝公司嘅職員嚟。我屋企有個老嘅阿媽，有個體弱多病嘅細佬，要靠我一雙手搵翻嚟佢哋食。不過嗰一次阿波叔話有一個宴會，要我陪佢去，佢為咗一時嘅面子就呃起你上嚟，你叫我有咩辦法呢？咪只有繼續呃你落去咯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咁有咩關係呢？我愛你，並唔係因為你係一個千萬富翁嘅女，只要同你結婚。我哋相處咁耐，我只覺得你有一份崇高嘅品德、良善嘅心腸。我無論你係一個點樣出身嘅人，我都係咁愛你嘅。嗱，你唔好喊啊！唔使。麗絲，我哋經過呢一次，大家就更了解啦，一冇問題啦。咁你點啊？少華，你既然唔嫌棄我出身寒微，而且又咁愛我，好啦，我應承你啦。唉，咁就好啦。少華，咩啊？我哋都係唔得噶啦。吓？有咩事啊？你知啦。你雖然原諒我啫，但你阿媽未必會原諒我。哦，我以為你講乜嘢喎？你記得嘛？阿媽第一次見你面嘅時候，都唔知幾歡喜，佢又點會怪你咧？你放心，唔好諗咁多。嗱，我已經寫咗封信俾我爸爸，我同你影嘅相都寄埋俾佢噶啦。如果佢見到啊，佢一定好歡喜啊！你睇下。佢聽啊！哦，我哋嗰500噸嘅時間合約已經簽妥咗噶啦喎。哦，一陣想同你去領事館添嚇。好啊，好啊，我而家去街先。哦，喂，秀文兄啊，坐低傾下先。秀文兄啊，
我哋大家嚟咗南洋合作做生意已經10幾年啦，咁啊總算賺到個錢啦。不過我同你雖然兄弟一樣啫喎，但係我個仔你未曾見過嘅？未見過嘅。啱啦，今日我啱啱接到嘅喺唐山寄嚟一封信，仲有佢一張相添。嗱，你睇下。好。同埋佢一齊影相嗰個女仔啊，可能會係我未來新抱都唔定㗎。你覺得點啊？玲朗真係生得一表人才，呢個女仔亦生得咁靚，真係好似天仙一樣咁嘛。呢對真係可以講得話珠聯璧合，佳偶天成啦。咁你又太過獎啦。不過呢個女仔都生得唔錯嘅。不過講起上嚟，我亦都有啲家庭照片，我時時都袋喺身度嘅。我原本係一家4口嘅。如果唔係因為10幾年前內地戰事散失咗咧，我呢個女而家唔知幾大個添啦。可惜而家佢哋下落不明，生死未卜，所以我每每一提起佢哋，都感覺到非常之心痛。咁你唔使咁難過嘅。過2個月到呢，我啊打算翻去唐山行下，咪替阿少華解決咗呢件婚事。喂，到時唔啱你一齊翻去行下，打聽下你家人嘅消息都好啊。我都有呢個意思好耐。好啦，咁我哋一於搞掂呢度嘅生意，同埋你一齊翻去，順便飲你杯喜酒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即刻寫信翻去俾我嘅家人，叫佢準備個婚禮。好，大家一齊翻去。好。好唔好聽啊？好頂啦！等我第日教你嚟。好啊，少華，爸爸有信翻嚟啊！蕭橫宜收看，內涵及照片均色，我等甚為歡喜，之決定2個月後即行返港，為我兒主持婚禮。相見不遠，如字再談，父子。咁就好啦。爸爸就快翻嚟啦。我哋過去嗰邊坐。嗱，一隻夠唔錯啦。幾位小姐太太係咪想幫襯做一啲新裝啊？係啊係啊。哦，最好啦。同佢做幾套西裝，佢要出外貨㗎。哦，最新款式都有。幾位請入參觀嚇。好。幾位請過嚟呢邊坐啊！好啊！請坐。先啦，好。
我去2、3日就翻嚟㗎啦。如果 Alice 嚟坐咧，你話俾佢聽，我接到一個電報，要日本辦理一件緊要嘅事，你叫佢再過2、3日嚟揾我啦。我知道啦，你唔使掛心嘅，你上路小心啲把啦。得啦，媽，我去啦。有冇咩唔錯當啊？冇，我哋嚟講聲你聽，關於你個未來好深奧啊！咧，百萬富翁嗰粒女啊，千金小姐啊嘛，做咩啫？哼，仲弊個交際花，成個模特兒啊嘛！咩話？你哋有咩不妨直講啦，唔使咁單單打打嘅。哦，一場朋友，等我講俾你知啊！你哋所講嘅係咪真㗎？真㗎！我講大話嘅，講大話雷公劈。係啊，哼！咁有錢格下流嘅女人，咁大膽嚟呃我個仔，嚟騙我哋林家，幾大都要出個啖氣至得。係咯，等我教你出翻一啖氣啊！明仔，呢生日餅係牛叔買俾你嘅，識招呼佢哋吔啦。啊，明仔，今日你生日咁高興，四嬸係咁意俾張龍紙過你，等你快高長大。多謝四嬸啦，多謝四嬸。快！阿鼠玉啊！方叔，阿少華使人嚟講話，叫你即刻去佢坐下。係？係啊，唔知係咪約我去街咧？我睇怕係㗎。咁你而家快啲去下，今晚早啲翻嚟食飯啦，我哋整咗件味啊！好啊，媽。方叔啊，你坐一陣喎，我一陣就翻嚟啦。你去啦，你。家姐，我今日生日喎，你快啲上嚟食飯啦嚇！嗱，你等我咯喎，嚇，我好快翻嚟，家姐食啖氣先。去啦媽，去啦媽，拜拜。方叔。點睇？請埋去隨便坐啦，哦玩下天狗啊！唔好計啦，唔好計啦。今晚請我煮食咗便飯至扯啦。咁滾搞你點係啊？唔係咁講，你賞面啫。隨便坐，隨便坐。長哥，少爺咧？喺樓上啊？伯母，混帳，邊個你伯母啊？我問你啊，你究竟係咩人？認乜人咁嚟呃我個仔？哼！你都算可惡啦你！林太，我對你哋唔住啦，我不過，千金小姐，你老豆肯男樣係百萬富翁啊？獨生你一粒女啊？喂，你做咗幾多賊白黨？呃咗幾多人？嚇！你睇你個衰樣啊，成個下流賤雜嘅模特兒。喂，你仲有咩嚟見人嘅？喂，有好認啦噃，唔認啦你就講啦，講啦，快啲講啦嘛，講啦，你哋嚇，點解你認有錢女嚇嚟勾引人少爺？樣啊過分啲嘅，話佢兩聲咪算咯。係咯，你哋幾位咁樣對佢咧係唔啱嘅。
為乜嘢，小玉？啊？多數啊？你哋話我係賊白黨，嚇？又話我係假冒小姐。哦，就因為咁就難為你係咪？嚇？佢哋仲打我添。唉，都幾有似你嘅喎，忠誠世界嘅。我找佢個晦氣。你冇辦法，我哋大家商量下。又好。就算無論如何都唔應該咁對我個女㗎。你話有冇道理咧？我哋又冇得罪佢啊！你話係咪咧？有錢都唔應該將人哋咁欺啊！你話係咪？係啊，同意啊！我哋找佢晦氣。哎，成虎，滿虎啊！哎呀，幾快嘴！喂，你講邊個啊？你哋成班人嚟做咩啊？你哋係咩人嚟㗎？我就係小玉嘅阿媽。小玉？邊個小玉啊？嚟，就係同你玲瓏行嗰位阮麗絲小姐，知唔知？哦，我唔識得咩阮麗絲、阮小玉，我唔同你哋講咁多啊！你哋扯！喂，想點啊？你班賊白黨成班都老千噃。啊！我哋呢班就賊白黨，拆咗你咩啊？死埋佢！你哋整得咁多住，你等我嚟問下佢。冇嘈啊！大家你就係林少華媽媽？係啊，點啊？我想請問下你，我個女冇得罪你哋啊嘛？點解你要將佢咁叻難為啊？嚇，仲打佢啲咪喐手，打到個口丫佢都流出血。你哋邊個喐手打嘅？你講。我打嘅點啊？你又話？你哋咪嘈啊！我唔同你哋講咁多。人哋究竟嚟想點？我想嚟揾林少華，問下佢，揾我個仔係嘛？係。佢尋日去咗日本，未翻嚟。去日本？咁啱。博叔。我估我哋呢件事呢都要揾到林少華先解決得落㗎啦。係。不如等佢翻嚟至算，我哋翻去先啦。好，大家翻嚟先，點都唔放過你哋㗎嚇。哦，你仲話齋係咪？咁多人同你先啫。嗱，係咪呢？我都話住你哋唔好咁咯，整到成班人嚟晒。使乜理佢啊？嚟啊！我哋打埋幾圈把啦，打埋幾圈，唔打啦，有乜心機打？你真係唔知道佢咁樣做？我點知咁多事幹嘅啫㗎？阿良，阿良，乜嘢事？我有嘢想問你。呢次俾我問你先咧，好嘛？講啦。你係咪同埋一班三姑六婆去過林家嚟搞到窿是非咧？哼，係又點啊？你知唔知道你對公司唔住啊？我應該點做啊？哦，好易啫，俾我就炒你魷魚咯。哼，好，一陣間我計清晒啲人工俾你。即刻俾嚟，馬上鬆人。哼，哈利啊！我升你兼佢嗰份職，加人工俾你。多謝啦，老闆，請你另聘高明。嚇！我升你職，加你人工，你都唔做？叫我做落去，我唔制。嚇！唔通你都想扯埋？好話啦，我同阿波叔一齊共同進退嘅。難得。請嘅。真係豈有此理啊！媽，我去咗3日啫，又搞出咁大件事幹。你聽埋晒啲三姑六婆嘅説話喺度搞風搞雨嚟破壞我哋嘅愛情，你點解咁做？你點解咁做啊你？少華，我幾十歲咯，至得你一粒仔，我點能夠由得你俾啲賊白黨嚟到迷惑呢？你諗真下啦，仔。媽，你錯，你完全錯。麗絲雖然係毒裝公司嘅職員，但係都係一種正當職業嚟喎。
我認定佢係一個天真純潔、身家清白嘅女仔嚟嘅。你哋咁侮辱佢，你點對得我住？嚇？你點對得我住啊？哎呀，大官，我哋翻咗嚟啊！有啲咩買翻嚟啊？係咯，好唔好玩啊？啲日本女仔好靚咧。翻你哋個頭！班三姑六婆喺度搞事搞非，喂，你哋好扯啊！若果唔扯，我揾白頭掃把打你哋啊！扯！咩啊，大官？扯啊！扯啊！邊位啊？呢度係咪有位阮小玉小姐喺度？不過佢哋搬咗咯喎。搬咗？你知唔知佢搬去邊度咧？我就唔知佢搬邊度，但係嗰晚有個十字車車咗小玉姐去，佢媽媽同我明仔都喊，唔知係唔係？即係話死咗添噃。死咗？媽媽，愛情破裂，我已萬念俱灰，今後離家遠去，請勿再以兒為念。笑話。點啊，醫生？冇乜事啊，不過身體弱啲，揾啲補嘢佢食下，3幾日就可以復原啦。咁燉啲雞佢食下得唔得啊？得。哦，唔該晒啊，醫生。原來雞都食得㗎，咁啊唔怕啦。係咯，食多幾隻啦。冇乜事嘅，你放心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唔該，唔該，醫生。翻啦。係咯，阿女啊，啲好晒㗎啦，靜靜啲唞幾日啦嚇。阿玉媽，啱啱有間洋行有份工，我想即刻去見一見。我而家走啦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波叔。今次得你咁幫忙我哋全家真係好感謝你啊！唉，傻咧！自己人啊，唔好客氣，我第時擔你哋啦嚇。咁你啊，俾啲心機休養下啦，唔好想咁多嘢。波叔，我將來都唔知點報答你至好啦。咁傻咧？你點解要講報答嘅啫？唔使嘅，咪想咁多嘢，要心機讀書啦。走啦嚇。好。你無謂咁憂心啦，或者少爺回心轉意翻嚟都未定呢。阿平啊，呢件事我都係聽錯咗嗰3個嘢搞噶啦，而家我都唔知點算。林太啊，嗰日大哥點解咁好火氣啊？係咯，機會嚇壞我哋添啊！係啊，林太啊，咁悶，不如我哋玩幾起麻雀咯，嚟啦！係咯，嚟啦，嚟啦！我今日搞成咁啊，都係俾佢嘅。你哋好扯啦，以後都唔好再嚟我呢住。你哋爭我嘅錢，3日內就好還翻俾我。如果唔係，我叫律師告你哋㗎。太太，老爺翻咗嚟啦。係。點啱啱到啊？啱啱到。
阿嫂。袁先生，杜生寫信翻嚟，自己有你嘅。我睇嗰邊大家合作做生意嘅，好朋友㗎。請過嚟坐。先生。袁生，呢次你同翻嚟坐船，梗係好辛苦㗎。係啊，坐足幾日船㗎，嗰邊天氣又熱啦嚇。啊，點解唔見阿少華㗎？唉，佢呢一次咧寄咗一封相俾我，嗰個相咧同我女仔影嗰個啊，我睇到都唔知幾歡喜，所以特登趕翻嚟咧，同佢主持呢件婚事㗎。係啊，個相片我都見過啊，即係男才女貌，合佢到極啦，所以我特登跟埋阿新哥翻嚟，趁下高興咁飲杯喜酒啦。少華去咗邊度啊？點解唔見佢嘅？嚇？少華咧？佢去咗邊啊？係咪同個女仔去咗街啊？嚇？你做咩啫？你一日得過3個月，搞出咩事啊？嚇？咁事啫？阿嫂，究竟咩事幹你喊得咁凄涼啊？係咯，你咪淨係喊得㗎，你講俾我聽啊！嚇？咩事啊？老爺，阿平嚇，究竟咩事啊？啊，老爺，阿太太呢件事就好難過㗎啦，等我從頭一夜聽把啦。請去嗰邊啦。阿平，嚇，呢件事究竟點㗎？老爺，呢件事呢咁嘅，有一晚阿少爺就參加一個宴會，就結識咗一個女仔。你無謂喊啦！呢件事阿平已經講晒俾我知啊！呢個女仔雖然係喺服裝店做模特兒，佢都係算一份正當嘅職業啊！你點解咁魯莽，搞成咁樣呢？杜生，呢件嘢我知道都係做錯咗嘅，而家點算呢？係啦，阿嫂，而家正所謂係原子嘅太空時代，以前所謂咩竹門對竹門啊，木門對木門啊，呢啲咁嘅思想太過陳舊㗎啦。嗱，就以我嚟講，20年前不過係做下小買賣啊，點估得到過咗南洋之後，同阿生哥大家撈下，大家都幾百萬啦。所以一個人結交朋友嘅，點能夠話以貧富嚟做基礎咧？係啦，你講得啱。呢件事如果我喺屋企咧，就唔會俾佢搞成咁樣嘅。阿嫂，我話俾你聽啊，我未結婚以前啊，我家庭嘅環境都唔係好嘅咋。但我太太何嘗唔係一個名門閨秀咧？佢都不顧屋企嘅反對，卒之嫁咗俾我，兩個影晒相㗎。嗱，不過因為戰事嘅變亂，大家散失咗啫嘛。如果唔係啊，呢個女而家唔知幾大添啦。呢張係你全家福嘅照片嚟㗎？係。咁呢個你太太嚟咯喎？係啊。哎呀！佢就係小玉嘅媽媽嚟啦。嚇？邊個小玉啊？小玉咪同少華行嗰個女仔咯。嚇？嗰個女仔就係小玉啊？咁咪即係你散失咗嗰個女？嚇？佢就係我個女嚟㗎。咁呢件事真係奇啦！阿嫂啊，知唔知佢喺邊度住啊？我都唔知道㗎。太太啊，我查到少爺喺邊度住啦。嚇？喺邊度啊？喺修道院，聽日就嚟扯㗎啦。修道院？係咯，我而家帶你去啊。哦，快啲啦！喂，咁你坐下先嚇，我去揾揾少華先。唔係啦，咁我都揾我太太同個女啦，一齊啦。事頭，請問下呢度係咪有一個阮小玉小姐喺度做過啊？係啊，不過而家佢走咗咯喎。哦，咁去邊度可以打探到佢喺邊度咧？咁我就唔多清楚啦。不過聽聞佢話病得好嚴重，入咗醫院噃。嚇？佢病啊？係咯。喺咩醫院啊？啊，咁樣啊，不如你去第8公立醫院打探下啦。好，唔該啊。姑娘，請問佢有病人叫做阮小玉嘅，佢住喺幾號房啊？
姐啊，係佢出咗院好多日啦。嚇？院啊？係啊。唔該你啊。唔使唔該。喂，阿大姑娘啊！阿女啊！阿女啊！咦？呢咪就係素娟？你係秀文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呢10幾年你去咗邊啊？我捱得好苦啊！我就唔關住你哋啊！阿明仔，小玉，呢個就係你哋爸爸啦，快叫爸爸啦，爸爸啦！咁大個啦？呢位係波叔啊，呢位係佢伙計李先生。叫做下你。我哋啊，全靠阿波叔幫忙啫。真係多謝晒。不是話呢位就係你嘅先生。係啊。就係你屋企嗰幅相嗰位啊嘛。係咯。我真係好衰。我都係啱啱喺南洋翻嚟啫。我哋入多謝。傾下。對，傾下咗先啦。傾下咗。少華，你阿媽都翳咗你幾個鐘頭啦，點解你總唔回心轉意呢？你考慮清楚啊！就算有天大事情，都可以翻屋企從長計議啫，何必硬頸呢？好啦，跟我翻去啦。爸爸，我已經覺得毫無人生樂趣，你亦無謂再勸我啦。橫掂我聽朝一早就要起程，以後10年、20年或者永遠都唔會再見你哋面。唉，你哋當我死咗把啦！呢件事阿媽唔錯都錯咗啦，我幾10歲，只得你一粒仔，你最可憐阿媽，聽我嘅說話，跟我翻去啦，嚇，少華，翻去啦！你唔好再勸我啦。少華，你唔應該咁忍心，令得你阿媽咁凄涼啊！你跟我哋翻去啦，去啦，老爺啊！咩事啊？我正話打電話翻去，阮先生成家都嚟咗我哋屋企啊！阿阮小姐仲同埋嚟添。啊？少華，咁我哋翻屋企啦。喂，你講啲嘢係咪真㗎？真㗎。你翻屋企睇下咪知啦。去啦。嚟啦，少華。佢哋喺度啊！麗絲嚟啦！麗絲，我諗今生都唔會見到你。你哋翻嚟先啦。喂，阿少華，我介紹你識下呢位秀文伯。秀文伯小儀。好英俊啊！嗱，我都介紹你呢個例子，林道新嘅小女。哦，凌千金啊！呢位波叔啊！波叔啊！呢位夏麗先啊！誒，我哋出去花園傾下。好啊。你出去啦。誒，大家隨便坐啦。坐咗。嚟。得啦，我哋想客氣嘅。袁太，林太，我一時聽咗人哋嘅説話，真係對唔住你啦，請你原諒我。乜説話？呢啲都係
一時誤會嘅啫，我都要請你原諒添。今日我哋大家咁歡喜，過去嘅事唔好提咯。咁最好啦。我有啲嘢想同你傾下，過嗰邊傾下誒。好啊好啊，我都想同你傾下。今日我哋兩家團聚真係高興啦，大家都高興。喂，老林啊，我哋生意啊傾得多啦，今日有件事幹，我一定要同你解決先得嘅。嗰件事？哦，呢件事啊，就算你唔講啊，我都要提出同你講噶啦。最好啦。老生啊，咩事啊？你同我嚟，我有啲嘢同你傾下。傾下？唉，唔使傾啦，一於係咁咪得啦嚇。係咯，擇日子啊，派請帖啊，咁都要詳細傾下嘅嘛。咁啊，咁好啦，商量下。啊，新文兄你坐下先嚇。阿嫂，新文啊，我哋又去傾下咯。誒，使乜點傾呢？總唔知大排場搞得高高興興就得噶啦。係啦，咁辦嫁妝啊，請客咁都要傾下噶嘛，商量下嘛。好啦，傾下嘅，傾下啊。阿你啊，我哋都要傾下得噃。喂，有咩好傾啊？睇過點樣度水嚟做翻到飲衫得嘅。係噃。各位男女親友，今日就係林道生先生嘅公子林少華，同埋阮秀文先生嘅女公子阮小玉係訂婚嘅好日子。我想請各位男女親友盡情歡樂，飲新一杯。開心啊！係啊，陳家奶奶，呢位千金啊，我第一次見佢我就好歡喜佢噶啦。飲杯咧？哦，好，恭祝我哋大家快樂。好啊，好啊。真係估唔到啦！大家南洋翻嚟之後，由老友變成老親喎，真係高興啦！你就仲更加高興啦！嗱，你呢次翻嚟無意中咁啊，一家團聚翻晒啦，係嘛？飲勝個老親，成啊老親！我梁老哥今日啊，最高興不過啦，因為我係媒人嚟。俗語有句話，媒人講大話就補鑊用嚟渣嘛，係嘛？你睇下嗱，而家小玉啊唔係一個千金小姐嚟咩？小玉個爸爸而家唔係一個百萬富翁嚟咩？所以媒人講大話咧，政府都唔干涉，雷公又唔會劈噶嘛。計我話媒人講大話咧，要菩薩請飲茶至啱。阿叔，咁啊上帝又點咧？上帝都話掉呱呱。點解唔見咗阿小玉嗰對新人嘅？係咧，連嗰兩批老嘢都唔見埋噃。喂，你哋飲住先。好，等我出去。喂，響花園嚟啊！
得話秋頓冬茶春人間樂。